可能廚房有啲急，佢冇跟嗰個辣醬啊，小遺憾。啲色水上得都幾好，即係嗰啲豉油啊、老抽啊，上得幾靚。芽菜啊，還算堅挺啦。呢嚿好啊，一定要點好汁啊，千祈唔好孤寒，汁一定要夠。咁跟住咧加個芋頭。不過咧嗱，始終佢用得料靚係一回事啊。而家芋頭唔係最靚嘅時候。好中意住，尤其今日好啊！啲天氣，半隻呢度係啊 ，OK， 好香啊！呢道菜係咁嘅，呢啲燒肉咧，大家如果有印象，睇到上幾個環節咧，我哋就喺西朗市場買嗰啲啊，3蚊一嚿嗰啲咧，咁然之後咧嗱，知道咁薄，點用咧？拜完祖先，然之後。之前話起到話搞成一朵木棉花，但係啲人話佢似棺材，不過而家又拆翻晒。第四呢邊好靚，居住環境應該靚好多。俾荔灣食咗之後，就將啲精力喺晒芳村呢邊。連個芳村嗰個地鐵站啊，話要改成白鵝潭喎，跟住啲人話唔制啊。大佬，嗰度就係叫芳村噶嘛，嗰個地方，咁你改，即係已經俾荔灣食咗，你連個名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終於嚟到西朗市場，哇！呢個市場越嚟越難停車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已經早出門口喎，越嚟越難停車啊！塞車嗰啲都唔講啦啊，正常嘅。喺度停車停咗幾鬼耐，不過冇辦法，都係要買餸嘅，係啊。咁啊，仲有件事情係咁嘅，即係。因為我媽嗰邊係台山人嚟嘅，咁啊台山人咧係可以早啲行清嘅，所以咧我哋今次同平時買嘅嘢會有少少唔同。咁啊，既然我揸車嚟冇嚟要阿媽買，咁我哋會買燒肉添，同埋買啲蘋果。咁啊蘋果咧就拜神蘋果。西朗市場咧就一定係買得到嘢㗎嚇，咁啊唔需要擔心啊。買完餸之後，我哋再去食飯咯。另外咧，我哋自己都要買啲嘢，買啲水果，因為幾日都買唔到水果。之前喺百佳買嗰啲橙牛食晒啦，今日會大筆採購嘅應該係。而且咧，大家都見到啊個天咧。琴日咧都仲，琴日已經好翻啦。琴日朝頭早仲落緊雨㗎，嚟到今日咧就天氣晴朗啦，冇落雨咁啊好咯。各位觀眾，香港觀眾啦，翻到嚟內地咧，見到呢啲咧，嗱我唔係講呢間啊嚇，即係第一我哋對呢啲商品咧不是太感興趣嘅。幾可見我哋會去買。第二有喺上海嘅博主啊，我唔係講呢間啊，必須強調喺上海博主咧，咁有啲俄羅斯人嚟㗎，咁佢入去嗰個店度咧睇啊，跟住咧嗰個嘢係衰喎，嗰個俄羅斯人啊一路行喺度指呢個唔係，呢個唔係，呢個我未聽過，跟住個老仔喺後邊咧全部都話你唔好嚟搞亂啊咁咯啊，即係就算係唔係咁，就算係真嘅，我哋都唔會買，因為我哋唔係嗰個年代，唔係生喺嗰個年代。以前咧，尤其我哋南方其實都冇咁緊要㗎。佢哋北方咧，我有啲同事啊，佢係東北人，佢哋係識講幾句啦嚇，唔敢講全部啦。佢嗰啲話㗎嚇，我哋梗係唔識啦。賣水果，哇多人啊，怪唔得個停車場滿晒啦。1蚊一斤橙啊，牛奶棗3蚊半啊，呢啲咪西朗價咯。西甜橙2蚊半。哇！性價比之王啊！嗰邊又係啊，咁同埋你阿媽咧就話：唔使啲我買香嘅，驚我唔識，咁啊就係所以就冇所謂啦嚇。你喺度科普一下，其實我都係百無禁忌，冇所謂嘅。咁點解台山人可以咁早行清咧？其實之前喺頻道都講過嘅，因為好多台山人出咗去，又係美國啦，主要係美國嘅。咁以前咧翻得嚟咧唔係咁容易嘅，就算係翻得到嚟咧，1年去翻一次就已經好叻㗎啦嘛。就算而家都係啦嚇。咁唔通除夕又翻一次，清明又翻一次，我冇講噶嘛，係咪先？錢多啊，而家都唔得啦，模仿嗰陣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
好似話聽阿舅父講話過初一就可以去拜山，唔知。但係正月拜山係有咁嘅規定嘅。咁啊，通常我哋都係過正月先咯。買花生應該要啦。冠華哦，好食啊個牌子，幾錢啊？9蚊、10蚊一斤。你買2斤咧，買2斤個就17蚊。哦，17蚊2斤，好啊好啊，樣樣味道都可以撈完啲，係啊。嗰隻媽媽我覺得。呢一種嘢我唔知能唔能夠帶得到翻香港啊！佢最初個樣咧就係誒左邊呢種咁嘅25蚊一兩，右邊呢種咧就係佢食嘅狀態啊！翻嗰個化州吉紅啊嚇，佢曾經咧啱出嚟賣嗰陣咧，我以為佢係賣嗰啲層壓式傳銷嗰啲啊，唔信。咁啊就喺疫情之前嗰幾個月定唔知1年啊，我唔記得啦嚇。啱嗰排我學揸車，哇咳到妖飛啊！點醫都醫唔翻，又喺度咳喎。我揸車學緊車又咳喎。咁啊公司有同事就俾咗2粒嚟食，咁啊佢起初都唔信，咁但係咁咳都冇計嘅，試一食完又好喎。即係你話佢能夠醫到個病我唔知啊，但係咧喉嚨就真舒服嘅，即係佢可能令到喉嚨冇咁容易痕啊。係啊，咁啊當然啦，一切係以醫生所講嘅為準啊，或者我再過多2日唔食，淨係飲熱水都好翻咧，係咪？不過事實上咧，一食過之後舒服啲。哇！明明寫住禁止停止電動車，點解全部停滿嘅咧嚇？哦，咁啊事實上就方便咗嘅，咁啊雞蛋使唔使買啊？煎米粉使唔使買啊？個女叫我哋買煎米粉，即係粟米澱粉。哦，冇啊，冇。你想問下佢啊？哦，好啦。哇，呢個係低筋麵粉，係咪呢個咧？雞蛋啊，有好多種類嘅。咁啊喺廣州咧就好少話會分嚟自邊度嘅蛋。我知道咧香港咧佢係有分，有啲可能係湖北蛋啦，有啲可能係美國蛋啊咁嘅。咁我哋咧就唔係按嚟嘅地方分，但係按佢嗰種品種分。咁啊最多咧就寫下清遠蛋啦，定係貴州蛋咁嘅啫。呢檔啊賣麵包啊好生意，應該佢係啱有新鮮出爐。咁樣排隊嘅西朗市場多嘢買啊！老婆已經買咗2袋啫。咁啊早餐啊到午餐晚餐一應俱全，基本上咧你諗到食嘅嘢咧都有。以前咧都仲話啊呢度肯定係唔會有朱古力賣啦嚇，喺後邊南泰嗰度咧依家仲有嗰個烘焙用品批發市場啊，做咗之後咧應該會有。我諗咧老婆應該係去賣餃子嘅，上次試過前邊嗰檔唔錯，咁啊唔係呢檔唔好當試下先得嘅。如果翻嚟呢度仲可以試下呢個芝麻糊，我哋都食過㗎。餃子幾錢？30蚊2斤。餃子一樣。嗯，餃子雲吞同價係嘛？啊，應該係啦。韭菜餃好啊，韭菜餃唔要芹菜餃。我哋以為25蚊2斤啊！ 1斤餃子。有冬菇、粟米、韭菜、芹菜。試下冬菇。試下冬菇。冬菇。好。冬菇攞幾多？幾錢㗎啦？32斤，1斤就32斤。啊，1斤就熟咯。塞2斤嘅2斤。雲吞要啲。又有粟米啊，有冬。哦，佢雲吞有啲係韭菜、芹菜，你可以每人執啲都可以㗎。我可唔可以要1斤呢啲1斤呢啲咁樣得唔得？哦，佢下邊嗰啲唔係30蚊，哦，價錢唔同喎。係啊，要咩靚仔？我要呢個先啦，一個冬菇，一個韭菜。哦，冬菇同韭菜嚇。係。呢啲係手包嗰啲餃子嚟嘅，咁好多都有得食㗎啦喺廣州。就算喺市區啲市場咧都好方便嘅。因為有啲係瘦嘅。特級土豬雲吞又得㗎，瘦多肥少。係啊。要多10蚊係嘛？仲係蝦子啦，蝦子定咩啊？同埋淨肉啦都有。咪嗰啲，同埋嗰個6蚊，但係嗰個就靚啲咯，好靚添，但係個價錢就 double 咯。而家已經有蝦米瓜賣，我係要買蘋果嘅，等陣睇下先啊，揀啲企理啲、光鮮啲、大隻啲嘅。2蚊咧，呢個應該係講緊個金，幫老闆娘買啦，上次都係喺度買啫嘛，係嘛？呢度啦嚇，買個
齊整啲個樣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呢啲咯，係啊，佢可以咁樣擺住企喺度咁就得㗎啦，咁樣企喺度得㗎啦。大定細㗎？冇所謂嘅，可以企得起身就得㗎啦。即係個籮柚呢度係平嘅就得㗎啦。咁咪擺下擺下跌咗落嚟咁啊，好好笑係嘛？一係扶住佢唔掂啊嘛，係咪？呢個得唔得？呢個可以啊。我哋如果要買蘋果咧，都係嚟呢檔。阿老細今日可能去咗攞貨㗎，6蚊一斤嘅。咁佢有好多種類嘅，6蚊已經係最貴嗰種。仲有款係嚟自美國㗎嚇，不過個種係美國嘅啫，應該都喺內地種嘅。6蚊半一斤，已經有豬腰芒，6蚊半。海南島都好似好耐未食過芒果。上一次買嗰手芒果酸啲，不過呢個時候係咁嘅，因為酸啲冇所謂嘅，你少少酸都好。但係呢個好香，但係咧有時候如果係太生嘅咧，又太熟嘅咧，又會好快食晒嘅。呢個可以啊，嗬，6蚊半。咧阿媽咧交代咗要買燒肉，咁咧因為咧拜祭嗰張台不是太大啊，所以話唔可以買太大嚿嘅嚇。麗福記得唔得？我喺呢度嗰嚿可以啊，窄咁樣咪係咯，係咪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呢邊又有嘅喎，呢邊都可以啊，又肥啲，呢啲肥啲嚇。都有好多嘅，咁啊上邊嗰啲斬開極件，呢啲會唔會大啲咧？都可以嘅，薄啲喎。上邊嗰啲咧就相對冇咁新鮮嘅，就相對最唔新鮮咧就下邊呢啲咁嘅價錢，梗係有所不同㗎啦。不過咧，所謂最新鮮嗰啲咧都係23嘅啫，嚇唔貴嘅。另外咧，老婆又嚟睇買啲牛肉，咁啊次嚟到都要睇下，唔買都要睇下嘅。因為老細刀工好啊，切得靚。有時候咧，佢就叫老細切埋；有時咧，就我哋自己切咯。買豬肉咯，食牛肉。咧，我哋啊買牛骨，老婆咧覺得個女應該仲可以高嘅，咁啊老細啊開一半咯。嗰條太大啊，煲湯係嘛？好啊。幾錢一斤話？30幾啊？呢個下邊仲有好多肉咧，碎腩啦。係啊，老細睇啱嗰嚿，我哋嗰啲啊喺後邊切緊啦。俾咗未啊？30個啦。好多人排隊買牛肉嘅。上次咧，我阿姑姐問我究竟嚟西朗市場邊度買牛肉，邊度買牛肉好？咁我推薦咗佢啊嚟中間呢幾間咯，嗰邊綠色嗰度一間，呢個牛肉呢間。不過咧個前提都係你要睇先得嘅嚇，因為咧阿姑姐咧係住緊地鐵1號線周邊嘅，咁啊所以其實佢過嚟唔係好麻煩嘅啫。佢屋企附近嗰啲市場選擇冇咁多，但係其實都唔貴嘅。阿姑丈係去三角市市場買嘅，但係三角市咧感覺上咧即係都平，但係咧選擇真係爭好遠，越嚟越細嘅。最大範圍就係嗰個珠江係啦，珠江路好細好細嘅，又冇一係又冇咁企理咯。米市路嗰啲咧好少去，大家見我哋都知道，嗰啲環境好一般嘅，又唔方便咧，係嘛？而家擺翻啲嘢上車先嚇，就擺完之後再買。肉類咧，我哋又買齊啦，水果啊買齊啦。咁水果又有2種啦。咁接落嚟咧就買少蔬菜夠，擺咗喺架車度，好方便嘅。而家買蔬菜，去過咁多個市場，莫講話廣州以外嘅啦嚇。其實真係西朗市場係真係算數一數二。有冇大過佢咧？有，但係咧有冇佢咁好行咧？又冇喎。有冇佢咁多選擇咧？有，但係咧。你話有冇佢咁平咧？又冇喎。咁大家喺畫面都見到，連呢啲都有賣，係咪？係咩都有賣。箱冇水咁，你仲可以喺度拉上水嘅。
爛嘅，筷子啊又有啊，手機支架又有啦，好方便啊！餐具又有啦。咧我咪去嗰個南方大廈嗰邊睇到好手機零配件嘅，跟住我記得啊，我哋喺馬來西亞，我唔記得檳城我唔記得喺吉隆坡呢還是係喺邊度啊？應該係沙巴嗰個司機哥哥咧，佢嗰個車載手機支架咧，咁啊爛咗啊，跌咗啊，綁住先至用得到。咁跟住究竟係佢為人慳儉啊，抑還是點咧？即係如果喺內地好少會咁樣嘅嚇，因為太方便啦，你要買。咁我唔相信話喺馬來西亞買唔到嘅，冇可能嘅。就係應該係冇咁方便買得到咯。喺內地咧，就至少廣州啊，通街都有賣嘅，同埋咧西瓜都已經有。喺度排緊隊買麵包，1蚊一隻蛋撻，肚餓買啲蛋撻食。仲有葡撻5蚊2個，但係佢賣剩1個啫。仲有下邊香蕉糕，哇！受歡迎喎，好多人喎，排住隊喎。我呢個豬仔包咁嘅嘢上邊，1蚊4個酥皮包，即係菠蘿包。咁我俾5蚊啊，係啦嚇。啲蛋糕啊包啊啱新鮮出爐啊，所以咧生意好啊，多人買。後邊啲師傅不停喺度做緊啊，幾多師傅做，幾多師傅賣。我連麵粉供應商都嚟呢邊買啊，供應商嗰個老闆娘仲叫我哋啲顧客放心食啊。啲麵粉都係我哋送 ，sales 姐姐唔知啊，係嘛？反轉咗我費事整翻佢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廣州嘅菠蘿包，即係酥皮包。前啊喺友誼商店啊，佢仲有職工飯堂啊。咁啊當時咧就喺而家賣後門嗰度啊，係長期有得賣包㗎。咁啊唔知有冇住過觀眾記得呢回事啦？我仲好記得咧嗰陣我好似而家個女咁大啦，個女而家咁大啦嚇，細少少嘅。咁我去買包咧，跟住咧我就話要突然間個腦梗塞啊，咁後生個腦已經梗塞啦嚇，就係要酥皮包定係要咩咧？阿媽叫我唔記得咗，講嚟講去講唔出。後邊嗰個先生就話呢個叫菠蘿包，咁奇怪啲叫菠蘿包嘅嚇，因為當時我記得睇 TVB 好少會講呢樣嘢嘅。後尾就知道啦，因為我哋不嬲都係叫酥皮包嘅。咁啊其實咧，如果係真係靚嘅菠蘿包裏邊係要有啲菠蘿嘅香味先得嘅。5蚊4個就冇可能有嘅嚇，但係就真係勝在平咯。翻到屋企咧，切開佢或者唔知咧嚇，空氣炸鍋焗翻佢，聽日食都好好味嘅。而且咧，阿妹妹叻喎，佢唔會嗰啲包皮酥皮向上嘅，散晒㗎嘛，幾好。賣帶子喺度叫賣中，幾錢一隻啊？我聽見1蚊一隻，咁誇張。不過帶子啊，唔係咁容易蒸得到嘅。跟住咧，老婆唔夠飽，再食多隻。其實咧，煮咗飯俾個女嘅，不過突然間醒起，個女咧原先話唔翻嚟屋企食飯，中午嗰陣，突然間又話翻喎，佢唔食留翻俾個女，搞到而家肚餓，唉。後嚟呢個區域行，呢個係新開區域嚟㗎，咁啊，超大超大，咁同埋咧呢度嘅洗手間都幾奇離啊嚇，不過費事影人哋咧，就真係有觀眾跟住我哋嚟西樓市場，因為我哋遇到過幾次添啊，仲要唔係廣州人啊，香港人，咁然之後但係呢度嘅洗手間好污糟，咁啊舊嗰個，但係新呢邊就肯定好乾淨嘅，就喺我面前啫，舊嗰個啊。諗下啲刺激，呢度係新開嘅，話賣台山生蠔啦，賣仲有咩啊？海鮮咧、魚啊嗰啲啦，後邊係生蠔，湛江生蠔，喺呢度都聞到好濃嗰啲生蠔。變就潮汕特產啊，牛筋丸咯，我係可以開埋車入嚟嘅。如果咧先頭我哋嗰度停唔到車咧，就可以開前邊嗰度咯。前面嗰度都有停車位，終於見翻呢啲嘅。以前喺疫情期間係好多社區團購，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佢係會羅列晒有啲咩商品你可以選擇嘅。
咁就唔使你喺市場買咯，咁佢可能去集中晒成個西朗市場嗰啲貨，都唔出奇嘅。咁啊，疫情期間，如果你想喺西朗市場買餸買生蠔，哎呀想今日試下喎，但係你又驚喎，咁點辦咧？你又唔想嚟買喎，咁你只能係叫佢佢有兩個服務嘅，以前咧就直接送埋上門，指定地方交收。咁而家咧就你可以過嚟攞咯，提貨咯，大概就係咁啦。不過疫情過咗去之後，少好多啲生意。我記得上海嗰陣係好火爆喎，好多人咧，好多送貨嘅人咧，嗰啲美團外賣嗰啲咧，靠咁樣咧，據稱有人一日係可以賺到1萬蚊人民幣，好誇張。不過係咪咁啊？唔知啊，因為嗰陣咧入唔到屋只有佢先送得到啊嘛。咁而家就梗係唔係喺現場買嗰個啦，買淡水魚嘅，全部都係淡水魚。咁開始要準備休漁期㗎啦，咁所以咧淡水魚嘅價格咧亦都會開始貴。有觀眾話休漁期點解仲會包括淡水魚嘅？係嘅，除咗海上邊係會有休漁期之外咧，佢分咗好多種類嘅，好多唔同嘅區域㗎。咁江河都係會有休漁期，係唔可以捕撈，但係可以釣就得即係釣魚嗰種釣捕撈就唔俾嘅，海都係咯。所以其實有啲喺外邊進口翻嚟嘅海產咧係有多咗市場㗎。咁你內地產嗰啲貴啦，咁樣梗係買進口就仲冇咁貴啦，係嘛？20蚊，到時又冇咁平咯。不過呢啲係養殖嘅啫。所以咧亦都會有啲養殖嘅生意可以做得到啦。咁養殖嘅咧就到休漁期都係會貴嘅。早幾日喺西華路市場，我已經想買，但我覺得啱啱上市應該冇咁企理嘅噃，咁所以冇買啦。老婆識底，從化節瓜。如果喺廣州要買嘅咧，節瓜咧兩個地方最好。第一個係濾水，第二個咧就梗係從化啦。啲節瓜嗰啲毛咧係幾靚啊，所以咪要買咯。梗係買緊咧，先頭買咁多肉咧，煲湯咧有啲用嚟咁要有配料㗎嘛，咪全部肉咩？所以買啲紅蘿蔔。呢度啲菜價平香麥菜冇咁苦㗎，1蚊半。青肉瓜瘦啲咁啦，2蚊半，仲平過龍津路同埋西華路嘅，因為佢會靚啲嘅再。嗰個地方細咧，佢冇辦法擺得到咁多啊嘛。仲有雞果隻咩咧？有觀眾應該未必會識，係啦。雞果就唔係俾雞食嘅，我哋係會叫有啲人咧優雅啲咧就叫雞果，冇咁優雅咧就叫雞屎果。雞果係嘛？好複雜嘅嗰啲發音。呢度係2蚊，早幾日咧我哋咪見到咧3蚊啊。有薯仔之前咧喺馬來西亞買啲咖喱咧，近期有用得着啦。濾水西菜嗰啲通菜咁喎，有啲冇咁粗嘅，色水深啲嘅，應該係通菜。到車尾箱執嘢嘅時候，我哋打算將啲生熟分開佢。呢個西蘭花就可以擺埋落嚟呢度，同蔬菜擺埋一齊。咁菠蘿包冇理由同啲豬肉擺埋一齊噶嘛，係咪先？呢啲肉嘅生肉，雲吞。咁呢個係鹹鴨蛋就擺埋喺呢度得啦，係咪？下一站係鵝公村啊！鵝公村離呢度係大概1公里。即係譬如你話嚟呢度咁啊，去完買完嘢，咁你又想話去食下嘢，咁啊可以打車去都得嘅。好近嘅。好近嘅啫，其實。可能就冇車就行路都可能得。行路就遠啲，行路就行一條橋。佢個位置就係。行過呢個高架路，落咗呢個高架就係到啦。就係過咗一條橋就係啦。過到一條應該係花地河啊，嗰度屬於過河。呢度有間酒店。住呢邊買餸方便啊。行就即係吃力啲嘅，但係開店雞唔平嚟啦。我都有人行。有
就比較難頂啲咯。嗱，一落去就係鵝公村啦，呢度。咁望住右邊就鵝公係啊，村。過咗呢條應該叫花地豪啊，一條河嚟嘅，好闊嘅。嗱，咁你一落橋就係啦，啊，就係咁啊！一落橋呢度就係鵝公村啦。管遮添。哇！有冇位置佢有兩個我睇到。我哋嚟到呢度啦。哦，原來去到雲台花園啊，285，好長啊呢條線。不過即係如果坐啊瞓醒幾覺嘅。車位已滿，所以停下邊。好多人啊！呢間嘢好火爆㗎。同埋咧，佢哋嗰啲河粉都係好好食嘅。咁啊，碌鵝亦都係首屈一指啦。現在燒鵝都好好食嘅嚇，而且佢係園林式嘅。咁啊，你話啲味道如何？見仁見智，但係你話環境咧，呢個都算數一數二啦。仲有得百日宴添喎，呢個有4粒米芝蓮啊！你睇下，4粒米芝蓮，除咗21年啊，唔係啊，唔好意思，係6粒啊！燒鵝咧就咁樣掛住喺度吊乾水咯，掛住喺度咁啊，上邊專門有啲機器喺度抽濕啊，吊乾水，可以睇到點樣煮出嚟嘅咯。開放式嘅廚房，之後前邊呢度咧就最精彩啦。呢度咧係有一個好靚嘅花園嘅。過嚟呢邊啊，睇下大師傅點樣煮餸啦。如果有帶小朋友嘅咧，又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噴水池啦。咁啊樓座一定要一早提早打電話啊！咁好環境啊！不過當然啦，茶位好似係10蚊一位定15蚊一位嘅，而且一訂就要訂6個嘅，好似係。望住咁嘅景食都好啊嚇！阿師傅喺度處理緊碌鵝咯，打算食呢個碌鵝啊，唔會太肥嘅，哇，好吸引！哦，如果係夏天可以坐呢啲係嘛？夏天又反而唔錯喎。呢個係打煲啊，冇位就坐外邊啊，我哋梗係唔錯啦。係嘛？茶皇廳啊！我哋好快揾到座位啊！好彩嚟得夠早嘅嚇。呢啲好啊嚇。你好啊，多啲人啊！唉，多人好。嗱，就算係咁，佢哋都有特價菜嘅噃。高林蓮藕大廳28蚊㗎，大豆芽炒魚鬆5柳蛋全部都係28。28呢個價錢係好抵嘅，不過節假日38，咁啊正常㗎嚇。今日係節假日嚟嘅。咁啊揭開呢度仲有呢個又想食啊，煲仔飯，但係咧仲喺呢個同埋個炒粉裏邊糾結緊嚇。食煲仔飯。唔食煲仔飯啊，炒臘味啦呢啲啦，或者啊，哇有個羊肉煲啦，係咁嘅。今日咧就係國際婦女節，咁咧夫人咧係會有一個甜品贈送嘅，應該得嘅個我冇，呢個都好吸引。呢度咧係要嚟食鵝咁啊，但係當然羊肉處理得都唔差㗎。我哋都係食翻碌鵝啦，又或者係開平狗仔鵝係嘛？似我哋開平去食嗰個鵝城就差唔多咁上下格局。究竟係邊個先邊個後就唔知啦。呢度除咗鵝出名咧，粉都好出名，河粉可能會食一個。咁啊鵝咧就有首先係原味鵝啦。開平狗仔鵝啦，上次食過一次，都係好滿意嘅嚇，就唔喺呢度食啊。芋頭碌鵝，芋頭碌鵝好喎，我想食芋頭碌鵝，88蚊一粒，有好多啊，譬如話馬崗鵝嘅燒鵝啊，98蚊一粒，今日唔食燒鵝啦。金蠔豬手馬崗鵝半隻288，人多就好啦。仲有湯啦，湯啦，豆腐啦，價錢基本上都係咁啊。而且佢哋都唔係以平價著稱嘅，有幾道特價菜咁啊招來客人嘅啫。咁粉要咩粉啊？炒河粉定係都係炒河粉啦好唔好啊？碌鵝炒河粉要個蓮藕湯啊，或者呢啲咁樣咪係啦，係嘛？都得㗎。蘿蔔啦，係蘿蔔湯炒個河粉碌鵝，哇！先送上嚟嘅主食都冇問題嘅，唔理佢嘅，係咪？嗱，係咪啲粉特別薄㗎？薄啲嘅啲。係啊，手工河粉嚟㗎嘛。
有牛肉嘅俾我撩晒後邊嘅嚇，肉河粉。咁咧牛肉係咁嘅，係呢啲牛柳呢種嘅應該係。佢係有肉嗰啲咬落去咧，有肉嘅質感嘅。可能廚房有啲急，佢冇跟嗰個辣醬啊，小遺憾。啲色水上得都幾好，即係嗰啲豉油啊、老抽啊，上得都幾靚。芽菜啊，唔算堅整啦。呢個炒牛河咧，主要欣賞啲粉啊，記住啦。咁啊牛肉啊嗰啲咧就唔差嗱，但係粉咧係不多，但係喺廣州我哋食得到嘅。遠啲啦，沙河粉村啦、鵝公村啦，好似都係同一個集團，應該係竹城都係餓了。可能今晚有壽宴啊，上菜慢啲啊，正常嘅嚇嚟啊！豬街啊38嚇，平時就28，不過38都抵5大嚿，咁多牛，仲有啲豬踭啊，定係豬骨咧，好濃嘅色水。冇啊，真係冇啊！快啲食啲粉啫。所以咧，我都上呢個係買包。先頭點解買酥皮包、買菠蘿包就係肚餓啊！呢個時候碌我都嚟埋啦，有擺盤嘅噃，下邊啲汁靚啊！你睇最好食嘅碌我就呢個就真係最好食嘅，唔係擺咗好耐啊，係有啲油脂喺度嘅。應該就係呢度。有碌我雖然好食啫，芋頭都好好食嘅。係啊。點埋嗰啲下邊嗰啲鵝汁啊！快啲食埋個河粉先。好先咧，佢唔係好肥嘅，大家睇見啦。呢嚿係咪？呢嚿已經算肥嘅喎，皮下脂肪。碌咧，即係喺個鑊度翻滾嗰個過程，令到佢啲油脂減少，乾身啲。咁咧，鵝嗰啲油脂啊落咗去汁嗰度，咁啊好食嘅。咁如果怕肥啊，食呢個羅龍呢嚿咧。正啊！佢嗰啲汁，甜嗰啲汁，少少鹹，咁咧就有嗰啲好似啲焦糖咁嘅味啊！哇，快啲食埋一份先。呢嚿好啊，一定要點嗰啲汁啊！千祈唔好孤寒，汁一定要夠。咁跟住咧加個芋頭。不過咧嗱，始終佢用得料靚係一回事啊！而家芋頭啊唔係最靚嘅時候，芋頭唔係秋天先靚嘅咩？等我試下先嚇。都好好喎，好正啊！夠粉喎，嗰個芋頭。跟住試埋呢個，佢哋用正馬幫我㗎，即係佢係有咬口啊，唔似話食嗰啲有白切咯。快餐店嗰啲雞咁樣樣咧，快餐店嗰啲平價燒鵝嗰啲一啖咬落去，嗰啲燒鴨嚟嘅，呢啲鵝肉咧一定要有咬口，跟住有少少油脂，咁咧碌過就仲好，又唔會話有燒咁熱氣，又唔會有炆咁大嚿，一嚿嚿見翻嘅。咁有時候咧炆咧雖好食啊，但係咧即係餐廳上冇咁大體咧，一鑊過好。但碌鵝就唔同，好似斬白切雞咁上嚟幾好啊！夾嚿呢個啦，呢嚿好食，呢嚿係咪？我夾過呢嚿啦，一定要點滿呢汁，嗰啲油脂咧唔會太肥。揼到咩咁樣？哇！一定要點滿佢醬汁，有鹹有甜。豬老婆喺度讚緊個芋頭粉啦，先頭咧我夾嗰嚿係仲好啊，乜都冇嘅，再我夾多呢嚿咧，你睇幾厚肉，一定要好似我而家咁樣，千祈唔好怕怕醜啊嚇！如果係同親朋之友嚟攞雙公筷，一定要點嗰啲汁先好食嘅。莫講話我哋買送路過嚟食咧，專程揸車嚟，我覺得都值得嘅。仲有啊，嗱各位遊客咧，如果你係要去順德遊玩嘅話咧，其實喺呢條路出去外邊咧揸車，我講啊，一轉出去就係上高速就係去順德啦，好快嘅。咁你可以譬如話舉個例子啊。我去順德玩到唔知去邊度食嘢喎，咁樣
你酒店又喺廣州，你係可以選擇過嚟呢度。喺順德大良啊，嗰啲打架車咁啊過嚟呢度好快嘅。呢嚿好正，使唔使留翻啲俾女？你食到幾多？有乜留？嗱，呢嚿好正，晒係蓮藕湯都未飲，蓮藕湯可以留翻聽晚飲喎。汁好啊，根本定係我好嘅，都好難解釋到。有任上兩樣都好，先好食啊！係啊，咁啊接落嚟啊都叫咗冇理由唔飲嘅個湯係嘛？雖然可以打包啫，睇啲蓮藕係南沙蓮藕定係湖北蓮藕啊，同埋都幾多料啊！都好耐啦。煲好耐啊！即係雖然唔係淨係煲俾我哋嘅一煲，梗係大煲拔出嚟俾我哋嘅特價係嘛？係啦，都有骨頭㗎。好似糊仔咁樣，未至於冇飲咁多，留翻啲聽日。因為咧仲有嗰個糖水啊，係啊，男士都有特價今日，話落啲章魚，搞到佢好鹹嗰種感覺喎，幾舒服喎飲起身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嗰種，好凍飲啊啱，好濃郁。但係如果平時咧，即係好耐未有飲過就好啊，嘅間唔中飲下咁就可以。但係咧，其實飲起身太濃啦，鹹啊唔好啊，好悶熱對呢個碌啊。再嚟，仲有呢個6蚊8特價一碗嘅甜品啊！佢呢個係雪耳，呢個木瓜，仲有啲紅棗。啊！女士最愛啊！哇！飲埋個糖水，我真係飽。飽啊！就係咁飲一碗，唔敢飲太多，太飽。碌我食咗好多，碌我好。好天，要喺呢度啊！開車去西朗地鐵站9分鐘，咁你可以打架車去嘅。咁其實咧，仲有另外一個方案咧，如果大家唔介意嘅咧，其實係可以咁嘅。外邊有個巴士叫250，咪3蚊一位嘅。嗱，首先講清楚，打車如果你人多係抵過坐巴士啊，因為都要3蚊一位。打車咧，我斷估呢度都係幾蚊嘅啫，而且時間一定係比搭巴士快嘅。咁啊，睇你點樣選擇咯，係嘛？都可以㗎，係嘛？而且你唔使行出去外邊條路度啊嘛。行到啊，一條橋。係，我哋可以理解啦。巴士就23分鐘。行路咧就都係咁上下啦，21分鐘，1公里咯。打車就10分鐘，係啊，好方便。最近嘅地鐵站西朗地鐵站，1號線搭到另外一邊嘅終點就係廣州東站188.1。咁原來咧係有美團優惠嘅，錯就係呢個阿部長姐姐話，你撳呢個嚟埋單啊嘛，咁應該嚟188蚊1號啊嚇，實際應該要支付嘅咧係呢個數，咁啊慳翻茶位錢咯，好飽啊！係啊，同埋咧好飽啊，好多都食唔晒。3個人啊，差唔多。啊，都未必一定得，係啊，打包咧。度過去就係嗰個港珠西線啊，呢個係南丫嗰個入口啊，即係港珠西線到達廣州呢邊嘅啦。嗰度撞車啊！哦係啊！喺度閃緊定壞車？壞車，塞車。車都嚟埋喎，2部 iPhone， 塞車。嗱，本來啱先呢個鵝公村，你係過4條線係可以過嚟㗎，但係就實線，咁你梗係唔好過啦。梗係唔好啦，傻嘅一個地球係圓㗎，都係記住。咁咪你咪照係咁往前行咯，有掉頭位先掉咯，實有一掉頭噶嘛。有嘅。翻嚟花地大道啦。黃花風鈴木啊，左手邊呢啲係啲綠化樹。呢種樹啊，每年得一個星期係花期，
過咗個花期之後就好核突嘅，佢就會結出一啲好似豆角咁嘅果。坑口之家食啊，坑口之家觀音借庫係啊，38蚊燒鵝。觀音借庫啊！嗱，呢度係萬科，仲有一舊地未曾起。嗱，呢個係佛山嘅公交，佢係去到邊度㗎？坑口客運站啊，應該係。因為廣佛同城啊嘛。將呢個站改成白鵝潭站喎，咁啊因為都係賣前面呢啲樓啊。但係呢個位置以前就係叫芳村，芳村唔係指一個區嚟㗎，其實芳村就係指綠居路嗰一紮。你睇翻好古舊嘅地圖，佢就係叫芳村啊。咁你譬如你話為咗高級，你將嗰個名芳村呢個名改成白鵝潭，我就認為唔係好啱。佢依個位置就係叫芳村，即係你冇理由連芳村都呢個地名都改埋噶嘛？為咗你賣呢啲樓啊，各種啊，即係你改咗唔會高級噶嘛，大佬。好多芳村嘅街坊都反對啊！即係有時你要尊重廣州嘅歷史咯，我認為呢條叫珠江隧道。但我哋有時仲要講佢係芳村隧道先，就係咁啦。你一講芳村隧道，你就知邊度啦。珠江隧道，珠江咁長，反為唔知。咁啊，終於又嚟到中午啦嚇！突然之間，係啊，中午就食飯嘅。我哋先頭已經完成晒所有事情啦。咁我哋就嚟呢度農莊食飯。呢度係遠啲，呢度喺龍洞嘅。咁啊，揸車過嚟20分鐘到啦。喺門口咧都有地鐵站嘅咯。哇！啲燒鵝好靚啊嚇！再遲啲都冇位喎嚇。呢度係對住個水庫食魚啊，客家菜嘅。環境好啊！坐喺個水庫旁邊，咁下邊咧仲有啲發燒友釣緊魚嘅。呢個水庫今次係靚咗好多。早3、幾年之前我哋嚟過一次嘅，當時嘅水庫冇咁靚，而家靚翻好多。讀下餐牌先到叫呢度客家菜嘅食，咁係叫做恆信客家王，1997年做到依家，做咗20幾年啦。咁除咗環境好以外，味道應該都唔差。客家手撕鹽焗雞啊，69蚊半隻。咁啊，豆腐39蚊，唔貴啊。客家豆腐。咁啊，仲有土豬湯，69蚊一例。然之後燒鵝據說都係唔錯嘅，好似之前食過一次。又或者煲仔飯咧，呢個雞湯苦麥菜29蚊。牛柏葉據說都好啊，138。個湯嘅選擇石橄欖湯、五子毛肚湯、鹹香雞，舅父食唔食鹹香雞？或者醃雞，即係鮮雞，有南昆山腐竹，又或者呢個客家三寶，佢全部齊晒嘅喎，蛋角嚇。呢啲肉丸嚇都有嘅，呢個梅菜扣肉添啊，直頭咁樣有個饅頭咁樣包住嚟食，選擇真多啊！呢度應該要食魚啊，縮骨魚又或者係鉗魚啊都有嘅，咁鉗魚都好食，而喺增城經常食鉗魚。仲有正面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好多屋？嗰啲咧係用嚟出租啊，咁係有人租咗咧，咁啊點咧？就對住個魚塘，呢個魚塘呢個唔係水庫，因為水庫咧冇咁細嘅，個水庫呢度啲水夠邊個去用啊？係咪？而且水庫咧附近咧不能夠有咁多垃圾，而家已經乾淨咗好多，有阿叔喺度搞緊衞生。疫情前後啊嚟過一次啊，當時就係好鬼污糟嘅，而家咧就儲咗啲水，咁啊慢慢淨化，就養魚嘅呢度係。
喺呢度最近嘅地鐵站咧，柯木朗站。咁咧，佢係屬於6號線嘅。另外咧，呢度附近咧亦都有個好大嘅旅遊景點，叫做華南植物園。咁啊，如果你哋離開華南植物園咧，都可以過嚟呢度睇下嘅。係啊，咁啊，仲有龍洞山龍洞啦，唔叫山嘅嗰度也得。我嚟講下交通路線啊。如果喺呢度要步行去地鐵站咧，好老實講，其實咧唔係太好行嘅，因為條路咧係啲山路嚟㗎嚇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嘅建議最好你咧係如果你係華南植物園咧，華南植物園打車過嚟。第二個咧，如果你話我係都要柯木朗嘅咧，咁啊喺柯木朗打架車上嚟，咁收都係10蚊8蚊嘅啫啊！邊咧已經係好多客人係入到席啦，而家係11點41分。鹽焗雞喎！新鮮現煮，股都有味，祝您用餐愉快。個送上嚟嘅就係呢個鹽焗雞咁樣嘅喎，佢係咁嘅，佢下邊有火仲熱住嘅手撕鹽焗雞嗱，我唔客氣啦啊，我係先攪勻佢先啦，應該攪勻啦嚇，舅父嚇。係撈啊！咁會唔會好老咧？搞到啲雞唔會㗎。哦，仲熱住，尤其今日好啊！啲天氣，半隻呢度係啊 ，OK。好香啊！你諗住幾時上？骨都有味啊！啱先嗰個靚仔講啊，味啊！真係忍唔住啦嚇！上次我去珠海又食過一次好好嘅客家菜，諗唔到珠海都有嘅。不過嗰陣過年期間，啲肉都幾好，佢唔係嗰種好削嗰種肉嚟嘅，確實咬起身都係有味，嗰啲鹹香味咧好過癮，骨都有味。支雞好似咧就係冇咁肥嘅，有啲太肥嘅咁都會搣起身，真係骨都有味。咧就係呢度菜係咁嘅，呢啲燒肉咧，大家如果有印象睇到上幾個環節咧，我哋就喺西朗市場買嗰啲啊，3蚊一嚿嗰啲咧。咁然之後咧嗱，切到咁薄，點用咧？拜完祖先，然之後咧就炒，最好咧就可以炒蕎菜。咁啊冇蕎菜咧，就呢個係咪蒜心啊？或者類似韭菜，即係青青綠綠呢啲菜式咁樣嚇。咁啊最好就係蕎菜啦嚇。咁啊先頭咧都試過嘅，其實好脆、好薄、好脆，性價比之喎。已經擺咗慢嘅，其實燒肉係啊。咁啊有啲部位肥，有啲部位瘦嘅，但係上邊個皮呢度都仲係好脆。哇！呢個就係東江鉗。哇！咁大煲啊！呢度係幾重？1斤啊？應該唔止吧？唔止1斤幾啊？斤幾啊？斤幾啊？呢個好脆。嗱，有啲部位冇咁肥，有啲部位梗係肥啲。咁燒肉梗係咁啦嚇。咁仲有個蔬菜咧嚇。真係晏啲都冇位喎嚇。冇呢種戶外菜、戶外位。呢種西江鉗。或者叫鉗魚咧，鉗魚煲好處咧就係有少少煎過啲魚咁，因為佢裏邊嗰啲魚咧，一個水庫打上嚟咧係幾實淨嗰啲肉，咁咧就係你如果蒸咧就可能啊，好似冇咁滑啊，但係咧鉗魚煲就唔用得滑嘅，個魚腩都係冇咁容易開，而且咧咬起身咧好滑嘅。咧喺增城做嘢嘅時候咧，有時候中午會食飯啊，同啲同事咧，就係咁啊，食呢啲又真係幾好食嘅，佢嗰邊做得。哇，好熱啊！啖肉，呢啲魚種咧冇乜骨啊，下邊係有啲蒜頭咁樣，又或者食個魚頭又得，幾靚。鉗魚煲咧，同埋鹹雞咧、鹽焗雞咧就必食嘅呢度，咁啊加埋咁嘅靚景，